我跟住落嚟咧，就係我哋去到下一個部分啦。下一個部分咧就係11至15條，就係我哋第二個分辨位啦。OK，咁啊大概就係2至3級嗰個 level 嘅。OK，即係2至3級嗰個手段。咁目標係 level 5或以上咧，咁當然都要識做晒呢5條啦，係咪？咁即刻睇下我講咩啦。嗱，呢條咧典型嘅複利式啦。嗱，咁啊列式咯，P 乘以嗱，呢啲冇特別手法嘅，就咁計嘅啫。4%除4啦。嗱，次方啦，嗱5年。1年4季咁啊，即係20次方啦。啱係8萬嘅，咁啊就係8萬。咁啊撳機啦，8萬除以括號1+1%，生括號20次方。咁搵到噶啦，65564啦，咁啊 B 啦，大王係咪？嗱再望啦，嗱呢個咧學校老師咧就會教你一個好慢嘅方法嘅變分啦，係咪？就有個最快嘅方法，式就照列，K 就唔使列噶啦。Directly at the square root of u 即係開放 u 咯，inversely 即係除 v 啦，係咪？嗱，因為跟翻去嗰個說明啦，嗱 u 係上升44%，即係呢個咧變咗1.44，v 係跌咗20%，即係變咗0.8。嗱，咁你齋撳嘅啫，用呢條式撳，你就揾到個 w 噶啦。開方1.44，唔係呢啲 equation 啊，開方1.44咯，除翻0.8啦。撳機揾到啦，1.5啊，本身係一個 W，上升咗做1.5個 W，咁即係佢上升咗50%咯。咁呢條答案就係 B boy 啦。嗱，唔需要理個 constant 嘅，話明係 constant，咁就即係唔需要理佢嘅。如果做百分變化嘅話，好啦，嗱再睇下一條喎。呢個啦，數理題，佢話 A2係5，係 A2係7，A5係35，有條咁嘅算式，問你 A 百幾多嗱？OK，嗱我哋砌翻啲人先。呢個咧就大，呢個係中，呢個細啊。我係俗稱大中細，最大係邊個咧？梗係 A 百啦，係咪？所以 A 百其實就會係3個 A7減2個 A6。再落去咯喎。嗱，我哋一條式咁樣列落去啊，順次再咁樣寫落去，3A7、3A6減2A5。嗱，你見到其實佢全部都係跌一嘅，而且個 A5咧仲要係35嚟添，咁啊35。順住落去咯喎，A6等於3個 A5就35，就2個 A4咁樣住落嘅啫，係咪？再落嘅咯喎，A5啦，A5就即係35啦，就2個 A4 3個 A4 就減2個 A3。OK 嗱，再落啦。OK 仲未計到答案喎。OK 嗱，再落嘅咯喎嗱，不過就 A4等於3個 A2，即係話咧3個 A3，再減2個 A2，即係減14。嗱，終於出到啦。嗱，兩條式2個人窿，我哋咧就由呢度做起。咁啊，聯立方程嘅 program 啦，咁啊撳啦 program 1啦。咁我就用嗰個二次方程嘅 OK，咁啊，所以就照打噶啦，3負235啦。1係，唔好意思啊，撳多次3負2負35啦。你打咗3個零先，就1負3，4。嗱，揾到啦，A4咧，其實就係咧19嚟嘅。上翻去啦，3乘35減2乘19啦。A6咧就67嚟嘅，咁即係呢個位係67。3乘67減2乘35咧，131，所以呢個位就131。咁啊3 answer 就減翻2個 A6啦。嗱 A6咧就頭先唔記得幾多啊？OK，其實我應該寫翻低佢嘅你考試嘅時候應該寫翻低佢，照咁咯。OK，呢度係67嚟嘅，唔係我寫低嘅。好，應該呢個揾到啦，259，即係2。我哋話開始有啲麻煩喎，咁啊係嘅，11到15條開始就會有啲難度嘅，即係難少少。咁但係如果你目標5級以上咧，都要好似我咁樣做得好快嘅。OK，我哋完成呢條。